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今日我將會為大家送上 Scream 7嘅終極劇情彩蛋解釋。呢套戲除咗創咗系列開畫票房新高，但係就成功打破咗另一個紀錄。今次咧係全系列30年嚟最低分嘅一套。嗱，如果你要求低啲嘅話咧，set 40分做合格。今日對唔住啦，爛番茄嘅好評度今次連40% 都冇啊！今日我哋將會深入分析一下呢一套戲，等大家去了解下導演其實喺度諗緊啲乜，點解就算導演試圖帶出深層意義，觀眾都唔會再買賬。去到最後咧，我哋就會講埋淨係開發緊嘅 Scream 第8集嘅走向會係點啊！嗱，故事就係喺一個陰沉嘅夜晚拉開咗序幕，關於當年 Woodsboro 連環謀殺案嘅傳聞再一次喺網上面瘋傳。恐怖片狂熱 fans Scott 就帶埋女朋友 Madison 山長水遠就去到一間完全複製第一集大反派 Stu Macher 當年空襲嘅恐怖體驗館 Airbnb 打卡，室內嘅裝修佈置甚至乎係血跡嘅位置都還原得一模一樣。如果大家睇翻我之前嘅預告解釋，我哋有完整拆解過呢一場入邊所有致敬前作嘅彩蛋。嗱，Scott 咧就興奮到好似導遊咁樣指住個客廳部舊電視機話，當年 Stu 咧就係俾呢一部機壓爆頭嘅。佢又帶 Madison 行入廚房，繪形繪聲咁樣講述咗 Billy Loomis 同埋 Amber Richie 係點樣喺呢度被擊殺。Madison 雖然覺得好不安，但係 Scott 仲喺度不斷玩嘢，喺黑暗嘅走廊度大聲呼喚 Ghostface。突然之間，一個披住黑袍、戴住鬼面面具嘅身影出現咗。Scott 以為係館裏面嘅高科技機關，仲行埋去摸個面具，笑住話讚個質感咧好真實。點知嗰個機關咧就突然之間發爛，一刀捅入去 Scott 嘅肚度。Scott 喺血泊之中掙扎 ，Madison 就嚇到失魂落魄，但係兇手根本冇打算放過佢。最終 Ghostface 就喺屋裏面淋火水放火 ，Madison 喺烈火同埋哀嚎之中，同呢一間複製嘅謀殺屋一齊化為灰燼啦。鏡頭就轉到去印第安納州嘅叢林鎮 Pine Grove，傳奇生還者 Sidney Prescott 已經改咗姓 Evans， 同身為警察嘅老公 Mark 隱姓埋名咁樣過住平靜嘅生活。Sidney 依家開咗間咖啡店，每日最擔心嘅事只係大女 Tatum 嘅青春期叛逆。Tatum 呢個名係 Sidney 為咗紀念當年俾車房對門壓死嘅閨蜜 Tatum Riley 而改嘅。想重溫呢件係咩事嘅觀眾就記得要去睇翻我講解呢個系列1至6集完整時間線嗰條片啦。嗱，有一日 Sidney 就喺店入邊收到一個神秘電話，電話入邊把聲好熟悉，帶住一種跨越年代嘅邪惡感。對方聲稱自己係 Stu Macher， 仲話自己當年冇死到。佢話，你以為部電視機真係可以攞到我命咩 ？Sidney， 我而家翻嚟揾你玩啊！對方仲精確咁樣講出咗 Tatum 依家喺學校劇場排練緊。Sidney 心頭一震，即刻報警並且衝去學校。喺學校嘅劇場入邊 ，Tatum 同同學 Hannah、Aaron 正喺度排緊戲。個戲劇老師甚至當眾串 Tatum， 話佢演戲唔夠火候，叫佢學下佢阿媽 Sidney 當年對付殺手嗰種狠勁。Tatum 覺得好難堪，正想一個人靜下嘅時候 ，Ghostface 就突然之間殺入嚟啦。兇手用殘酷嘅手法殺咗 Hannah 同埋 Aaron。Sidney 同埋警方趕到嚟嘅時候，只係見到滿地鮮血 ，Ghostface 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啦。Tatum 雖然避過一劫，但係佢對阿媽隱瞞嘅血腥過去都感到非常之憤怒同埋困惑。母女之間嘅裂痕因為呢一場悲劇而加深。當晚 Sidney 一家就進入咗戒備狀態 ，Ghostface 竟然潛入去 Sidney 屋企嘅閣樓，捉住咗 Tatum 做人質。Mark 同埋兇手搏鬥期間，不幸被推落樓梯，重傷昏迷。Sidney 喺危急關頭帶住 Tatum 走入去屋入邊嘅安全室，並且利用秘密通道逃走。正當母女喺街上面俾 Ghostface 窮追不捨嘅時候，一架車就突然之間衝咗出嚟，直接將 Ghostface 撞飛咗啊！車門打開，落車嘅竟然係好耐冇見嘅 Gale Weathers， 仲有上集核心4人組嘅生還者 Mindy 同埋 Chad。眾人揭開被撞暈嘅殺手面具 ，Sidney 發現嗰個人竟然係朝早去佢間 coffee shop 度買咖啡嘅怪人 Carl Gibbs。警方調查之後就發現 Carl 係附近精神病院走甩咗嘅癲佬。Sidney 同埋 Gale 去咗精神病院揾負責人 Marco 調查，就發現 Carl 隔離嗰間房住咗個 John Doe， 即係佢哋講嘅無名氏，個樣生得好似老咗嘅 Stu Macher。而呢個無名氏啱啱就喺2星期之前出咗院。Mindy 指出話 Ghostface 嘅模式一定係熟人作案，於是佢提議 Tatum 集合所有嘅朋友一齊互相監視。同時呢 Gale 就說服咗 Sidney 進行一場全國嘅電視直播訪問，利用 Sidney 做利引 Stu 出現。當晚 Tatum 同埋男朋友 Ben 同埋佢啲 friend Chloe、Lucas 喺一間酒吧入邊開 party。Ben 一直都表現得好體貼，但係 Tatum 就意外喺佢架車度發現咗一部手提電腦，入邊竟然裝住咗一種可以即時將人塊面 deepfake 變成當年殺手樣嘅 AI 軟件。Tatum 於是就懷疑 Ben 係兇手，一拳打暈佢之後咧就逃走。同一時間 Sidney 喺直播入邊公開挑釁兇手，佢話 Stu 如果你真係仲生存緊，你就係一個永遠活喺 Billy 嘅影入邊嘅廢物啊！電話就隨即響起 ，Stu 嘅聲音狂燒話佢依家已經喺酒吧外面啦。混亂爆發 ，Ghostface 殺咗 Chloe 同埋 Lucas， 仲整傷埋 Mindy 同埋 Chad 添。Tatum 就一路逃走到去 Sidney 嗰間 coffee shop，Sidney 就透過電話指導個女鎖好辦公室對門，並且打開夾萬攞出配槍。Sidney 冷靜咁樣教個女點樣瞄準，點樣開保險。Tatum 隔住埲牆對住外面嘅黑影連開幾槍，以為擊退咗個敵人。但係當 Tatum 行翻出大廳，第二個 Ghostface 就出現咗啦。Sidney 趕翻屋企，發現 Tatum 被綁喺凳上面，身邊企住2個 Ghostface， 其中一個揭開面具，竟然係病院負責人 Marco 啊！佢承認係自己利用 IT
GPT 技術創造咗個 Stu 嘅 AI 聲音同埋 deepfake 影像。另一個揭開面具嘅更加係令到 Sydney 震驚，係佢隔離嗰個師奶 Jessica。Jessica 狂癲咁樣笑住話佢係 Sydney 嘅瘋狂 fans， 佢仲讀咗 Sydney 本自傳無數次添。佢覺得 Sydney 之所以可以成為 Final Girl 係因為經歷咗咁多嘅苦難。佢為咗模仿 Sydney 親手殺死咗自己個暴力老公，仲打算殺埋自己個仔 Lucas， 再將 Tatum 變成為新版嘅 Sydney 添。Jessica 打算親手處決已經受重傷嘅 Mark。Sydney 喺絕望之中發力同 Jessica 展開咗肉搏，兩代 Final Girl 嘅支持者同埋生還者就喺客廳度瘋狂廝殺。Marco 攞住刀想喺背後偷襲 Sydney， 點知原本被綁住嘅 Tatum 已經偷偷地解開咗繩。Tatum 展現出 Prescott 家族嘅狠勁，執起地下把槍，一槍打穿咗 Marco 個頭。Jessica 見大勢已去，發癲咁樣衝向 Tatum。Sydney 同埋 Tatum 兩母女合力，將 Jessica 逼到去當年嗰部壓死個 Stu 嘅舊電視複製品前面，最後兩母女一齊掹雞，最後將 Jessica 解決。劇情嘅最尾，救護車同埋警車嘅燈光閃爍 ，Sydney 喺門外面同埋 Gail 相擁。Gail 話佢會將呢段故事寫成為新書，但係 Sydney 就淡淡咁樣講咗句唔好再寫我啦。Tatum 行埋去 Sydney 身邊 ，Sydney 好溫柔咁樣對住個女講：我同你改名做 Tatum， 係因為我希望你有你 Auntie 嗰種勇敢，但係唔好學佢咁早死。Tatum 終於明白咗阿媽嘅苦心，兩母女緊緊相擁。最後一幕 ，Mindy 就攞住 Gail 部攝影機，對住鏡頭做咗個即興嘅新聞報道，宣告呢一場噩夢暫時完結。嗱，講真呢，呢一套戲可以上到大銀幕，本身已經係一件好離奇嘅事啊！如果你有留意開荷里活嘅新聞，或者有睇過上次嘅預告解釋片，你就會知道呢一套戲嘅製作過程係有幾咁轉折。換咗3個導演啦，個主角被炒，劇本重寫，據聞仲使咗成50萬美金添。但係最後個波就傳翻去系列嘅開山鼻祖 Kevin Williamson 手上面。Scream 7就提出咗一個系列重啟以嚟一直想逃避嘅問題：如果冇咗 Sydney，Ghostface 仲可唔可以行落去啊？喺2022年同埋2023年食住上咁樣出嘅第5、第6集入邊，劇組嘗試將重心移到去新一代核心4人組身上面，甚至乎將戰場搬到去紐約添。嗱，雖然票房唔錯啊，但係始終都覺得爭咗啲嘢，因為嗰2集嘅殺手動機係源於毒粉文化，佢哋係對 Step 呢啲戲中戲着迷，而唔係對 Sydney 本人有直接嘅血緣或者恩怨糾葛。Scream 7就做咗一個好大膽嘅修正，佢將聚光燈重新打翻喺 Neve Campbell 身上面。Kevin Williamson 回歸佢嘅創作原點，佢明白到呢一個系列嘅核心永遠都係個人連結。Ghostface 唔應該只係一個戴住面具嘅符號，佢必須係一個對 Sydney 有住極端執着嘅魔鬼啊！嗱，戲入邊嘅開場咧非常之有深度啊！我哋見到一對情侶去到 Woodsboro 嗰間經典凶宅，佢哋唔係探險者，而係真罪案 True Crime 嘅 fans。嗱，我男朋友咧對於1996年場屠殺如數家珍，甚至乎喺地下玩嗰啲屍體輪廓貼紙添。呢個設定唔係玩嘢咁簡單啊！佢係喺度諷刺緊依家全世界最流行嘅文化，將真實嘅悲劇變成娛樂。根據2024年嘅一啲數據，美國有超過80%嘅後生仔有睇過真罪案相關嘅內容。我哋而家聽 podcast 睇紀錄片，將人哋血淋淋嘅痛苦當成消遣。Scream 系列一直都係拆解當代文化嘅高手，以前係拆解恐怖片公式，依家咧就係拆解 podcast 文化。開場個殺手做咗件好震撼嘅事，佢殺咗嗰對情侶，然後一把火燒咗間屋。呢把火就係一個象徵，佢要燒毀嗰啲被荷里活化、被浪漫化嘅神話。佢要提醒觀眾 ，Ghostface 唔係萬聖節嘅裝飾，亦都唔係你可以追星嘅對象，佢係一個冷血嘅連環殺手。呢個轉變係幫套戲定下咗一個好沉重嘅基調。而電影中段開始，我哋就見到一個好熟悉嘅畫面啦，一個後生女喺房入邊，男朋友爬窗入嚟揾佢。呢一幕咧幾乎係同1996年初代一模一樣啊，連音樂都係用翻嗰首 Don't Fear the Reaper。但係呢度唔係 Sydney 同埋 Billy， 而係 Sydney 個女 Tatum 同埋佢男朋友 Ben。呢個對比非常之有張力啊。Sydney 依家嘅身份係一個母親，佢對個女嗰種保護欲，其實就係源於佢對自己過去嘅恐懼。佢唔敢話俾個女知自己經歷過啲乜，佢以為隱瞞就係保護，但係結果就反而令到個女喺危險面前變得好脆弱。母性同埋遺傳性創傷一直都係呢個系列嘅核心。當年 Sydney 嘅噩夢係由佢阿媽 Maureen Prescott 開始嘅，而家 Sydney 最驚嘅就係呢一個血腥嘅循環會喺 Tatum 身上面重演。Tatum 對自己個名好反感，因為佢係以 Sydney 當年被殺嘅好朋友 Tatum Riley 命名嘅。對於 Tatum 嚟講，佢一出世就背負住一個死難者嘅標籤，而唔係生還者嘅榮耀。呢一種母女之間嘅張力，就將原本單純嘅斬人戲就提升到去家庭心理劇嘅層次啊！嗱，Scream 7最與時並進嘅地方呢，就係殺手點樣利用科技。我哋以前見過語音模擬器，但係今次殺手玩得更加絕啊！佢利用 AI 同埋 Deepfake 復活咗 Stu Macher、Dewey， 甚至乎係 Nancy Loomis。呢啲客串唔單止係送俾老 fans 嘅福利，佢背後仲有一個好 meta 嘅議題，就係當代網絡文化點樣將死人同埋生還者非人化。殺手 Jessica 其實就係一個極端嘅單向社交患者，佢覺得 Sydney 欠咗佢，因為 Sydney 隱退，唔再出現喺公眾嘅視野，令到佢呢個超級 fans 冇咗寄託。Jessica 嗰段獨白好震撼，佢話 Ghostface 冇咗 Sydney， 仲可唔可以存在啊？呢句說話其實係問緊觀眾，更加係問緊電影公司啦。Jessica 唔想殺死 Sydney 咁簡單，佢係想將 Sydney 永遠困喺嗰個 Final Girl 嘅角色入邊。佢
甚至殺咗自己個仔 Lucas， 只係因為覺得個仔唔夠好，唔夠襯呢一場戲。呢一種瘋癲就反映咗當代 fans 點樣去試圖操控佢哋偶像嘅人生。嗱，結尾嗰場大戰呢，就係成套戲嘅高潮啊！Sydney 終於明白保護個女嘅最好方法唔係隱瞞，而係教佢點樣戰鬥。喺 coffee shop 嗰幕 ，Sydney 就隔住個電話教 Tatum 開槍，教佢瞄準，嗰種嘅傳承感呢，非常之有型。呢度唔再係一個女仔喺走廊度無助咁樣尖叫，而係兩代強大嘅女性一齊面對過去。殺手 Jessica 試圖將 Tatum 變成為新版嘅 Sydney， 佢想透過創傷嚟塑造一個新嘅生還者傳奇，但係佢錯啦。Sydney 同埋 Tatum 選擇咗用自己嘅方式去寫結尾，最後佢哋兩母女一齊對住 Sydney 個頭瘋狂開槍，徹底終結咗呢一場由 AI 同埋執着編織成嘅幻覺。呢個結局就俾咗 Sydney 一個真正嘅 catharsis， 一個真正嘅慰藉。佢唔再係嗰個永遠喺 Woodsboro 逃亡嘅受害者，佢揾翻自己作為母親嘅主體性啊！嗱，雖然我哋頭先拆解咗 Scream 7入邊有關真罪案文化同埋母性創傷嘅深層主題，但係現實係大部分嘅影迷同埋專業影評人今次真係唔買賬。點解一手好牌會打到爛啊？嗱，第一就係闖出救火導致嘅劇本硬傷。經歷過頭先提及過嘅幕後風波之後，劇組就好似頭先話齋，夾硬使咗50萬美金重寫個劇本，揾翻Sydney翻嚟救場。結果就係各大影評人所講嘅創意倒退，成套戲嘅節奏好唔自然，好似將一堆原本屬於 Samantha 同埋 Tara 嘅情緒，例如對阿爸嘅幻覺、過度保護嘅執着，夾硬套落去Sydney兩母女身上面，就令到Sydney嘅回歸唔係因為故事需要，而係因為荷里活要榨乾最後一滴血啊！嗱，第二個失敗點咧就係廉價嘅 fan service 同埋 AI 嘅爭議啦。今次最鉗嘅地方莫過於係用 AI 嚟去復活 Stu、Dewey 同埋其他嘅舊角色。雖然套戲係諷刺緊真罪案 fans 嘅執着，但係視覺效果咧簡直係災難啊 ！Matthew Lillard 嗰啲 FaceTime 畫面被形容為得50美金成本嘅 Netflix 網劇水平，你請唔到 Stu Macher 真正回歸，就用 AI 嚟頂，呢種做法本身就係一種創意上嘅懶惰。影評人 Benjamin Lee 喺衛報形容呢一套戲係一張傷痕累累、勉強維持娛樂性嘅新篇章，帶住滿口傷口一拐一拐咁樣行上大銀幕。呢個傷口就係指緊製作組為咗迎合 fans 嘅情懷，即係到底 Stu 係生定死，而拋棄咗邏輯同埋電影感，將一個原本應該係 meta 嘅高層次討論拉低到去網紅自拍片嘅層次啊！嗱，第三可以話係製作水平同埋動機嘅低質化。Kevin Williamson 雖然係功臣，但係佢今次嘅執導就俾影評人 Brian Tallarico 批評係 visually atrocious 啊，即係視覺上面極之糟糕。佢覺得畫面黑到乜都睇唔到，剪接非常之生硬。殺手 Jessica 嘅動機被視為全系列最差，佢殺自己親生仔 Lucas 只係為咗 shock value 而做，毫無邏輯可言。另一個影評人 William Bibbiani 就講得好狠啦，佢話呢一套戲根本冇一個必須要講嘅故事，亦都冇一個新嘅恐怖趨勢可以去拆解。嗱，最後嘅失敗點就係系列嘅自我迷失啦。Scream 以前係解構大師，永遠都行喺恐怖片潮流嘅最前線，但係 Scream 7依家就反而變咗佢以前最中意嘲諷嘅對象，一個充滿陳腔濫調、靠賣情懷、不斷重複規則演說，就好似 Mindy 嗰 part， 但係又冇新意嘅鈍刀續集。正如 Cinema Score 攞到 B 減呢個系列最低分就反映出嚟，當你連最基本嘅懸疑感同埋邏輯都做唔好，就算你包裝咗幾多深層主題，影迷都會覺得你夾硬嚟啦。嗱，展望未來，雖然 Scream 7嘅口碑兩極，但係商業上面依然有得賺，所以根據 Variety 嘅報道 ，Scream 8已經係拍板開發緊啦。Ghostface 呢一塊金漆招牌，就算大家叫佢收手咪再殺人，荷里活絕對都唔會輕易放手啊！未來嘅重心好大機會會正式由 Sydney 移交俾佢個女 Tatum。飾演 Tatum 嘅 Isabel May 喺今集展現出唔錯嘅潛力，作為擁有 Prescott 家族血統嘅新一代 Final Girl， 由佢帶領系列行落去係最順理成章嘅做法。而命硬兄妹 Mindy 同埋 Chad 依然生存 ，Mindy 甚至乎可以接棒 Gale 嗰個調查員兼 Meta 解說員嘅角色，繼續拆解新時代嘅恐怖公式。不過影迷最關心嘅始終都係班編劇幾時先肯放過1996年啊？如果 Scream 8仲係執着於 Billy 同埋 Stu 呢啲30年前嘅陳年舊史，或者仲係玩埋啲咩 AI 復活嘅低質橋段，呢個系列只會繼續自我崩壞啊！大家最想見到嘅係 Scream 可以揾翻當年 Wes Craven 嗰種解構大師嘅神髓，而唔係變成咗一套 cheap 嘅電視劇續集。至於被放逐嘅 Samantha 同埋 Tara 能唔能夠回歸，講真咧，喺荷里活錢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嘅。如果第8集想揾翻嗰種電影質感，或者呢對 Carpenter 姊妹先至係真正嘅關鍵。無論如何，希望 Scream 8都可以磨翻嚟把刀，等影迷喺戲院可以再次狂呼啦。你哋又覺得呢套戲點呢？歡迎留言話我知。如果你想睇翻之前嘅1至6集時間線，嚟到去懷緬一下以前精彩嘅劇本，可以撳翻去左邊呢條片。如果你都想睇埋我個 channel 介紹其他片種，就可以撳到去右邊嘅位置啦。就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